我係茶。大家好，我係金玲。其實呢個係突發嘅韓國之旅，因為今次嚟嗰韓國最主要嘅目的咧，就係要去見翻我以前語學堂識嘅朋友。咁啊，大家咁啱，大家都喺世界各地飛咗嚟首爾，咁就 spend 呢個 weekend 喺呢度咯。然後我都喺世界各地飛咗過嚟嘅。啱啊，你係喺香港飛過嚟？我喺唔係啊，我去咗澳洲，去咗台灣，之後再飛翻嚟嘅。跟住之後我哋又去香港，下個月我再去日本，所以我都世界各地飛翻嚟。然後我就暫住喺呢個又寄宿喺靈之家度啦。靈之家唔係啊，不過我屋企改個好聽啲嘅名。喺我見我啲語學堂朋友之前咧，佢就帶咗我嚟呢個未去過嘅水源。你未去過？我未嚟過水源。真係㗎！第一次嚟水源，倉面。你話傻。然後我對水源嘅印象就係好抑鬱嘅。唔係啊，其實咧呢度佢有一個好中心嘅地點係好繁華，同埋最近係超多韓劇喺嗰度拍嘅25그 해에 우리는我睇到最尾嗰一集冇睇咯。我都差唔多。完成唔到成個劇集，即係佢間屋係喺呢一度嘅，總之係好靚嘅行宮嗰邊。但係因為咁啱今日天氣咧就陰陰地天，再加上我哋去啲好淳樸嘅地方，係啦，即係公園嗰啲，所以你就 feel 唔到水源嗰種 vibe 啦。水源係最近係勁 hit 嘅，係第二個熱南島。真係㗎？係啊，所以好多人我完全真係感受唔到。係啊，因為你而家冇去過行宮，因為嗰度好難泊車啊，所以我哋去唔到嗰度。因為頭先玉奶奶話呢個水源咧就係原來係 Samsung 嘅工場啊，佢嗰個成個 office 啲人全部都喺晒度，咁所以翻 Samsung 嘅人咧都要嚟水源翻工。呢度好多啲即係電子業嘅公司啊。咁佢就帶咗我嚟水源一間4層嘅 cafe， 咁就波希米亞風，因為佢就4層，佢地下嗰層就係用餐區啦，2樓咧就係有得嗌嘢食，佢有好多唔同嘅呢啲 cream 嘅冬甩，韓式冬甩。跟住3樓就係一個用餐區，再加佢嗰個 bakery 焗嘢嘅地方。4樓就係一個有水池、有一個泳池喺中間嘅一個天台。係啦，咁我哋就好唔好食？你覺得？我覺得你呢個都幾甜喎，都幾好食嘅。好食喎，我覺得。我覺得呢個 OK。맛있어요。佢廣鎮市場附近有一間咧大排長龍嘅食呢一啲冬甩嘅 cafe， 我去咗啦，跟住買咗5、6粒咁樣。佢係再軟啲、細嚿啲，同埋係總之軟奶奶嘅，食落去都係呢一種嘅。但係你咪成日嚟水源㗎？其實我因為住咗安潤之後，我都好似嚟咗3、4次就知。下咗安亞煲。我每次都係即係同 Amber 約，我就可能同佢去興公洞嗰邊去 cafe 咯。即係真係繁華嗰邊。同埋好多 cafe 嘅，真係嗰度係。我好中意嗰度嗰個 vibe 咯，係好即係又超超地，跟住好多年青人，跟住又但係好靚咯，每間 cafe 都係啊，真係好靚。歡迎大家嚟到炒 Dennis 嘅 channel， 我哋今日帶大家嚟到水源華城。正如影片入邊所見，就係一個古舊嘅城區。喺度唔講咁多歷史，大家有興趣可以去 Google 揾下。而家呢個時間嚟到，仲可以喺城牆出邊影到美麗嘅芒草。然後呢一帶亦都喺鄭金玲嘅帶領之下，我哋去睇咗好多唔同嘅 cafe、唔同嘅餐廳，非常之適合年輕人嚟呢度打卡同埋同朋友 hang out。但係呢度唯一唔好處就係坐地鐵由宏大嚟到水源都要至少1個鐘。下集再見。影低你先。時隔幾多年我哋再見面 Hello， 時隔幾年啊？5年啦。我哋上次見係5年。2017年。你喺香港？上次2019年。都4年。係啊。跟住我哋語學堂畢業係。識唔識計數啊你？唔識啊。語學堂幾多年啊？17年識嘅。17年識嘅。咁多年之後，終於翻嚟雲大啦。係啦，17年到19年。跟住 VJ 就係我由語學堂1級嗰陣時識到而家，咁所以係我韓國接近最早期嘅朋友。完咗語學堂 stay 咗一陣之後咧，佢就去咗澳洲，跟住就係澳洲就一直都冇見過，咁就難得我哋今次係有4個語學堂嘅朋友，就大家一齊喺韓國再相遇。因為其中一個咧就係日本人，佢就嫁咗俾一個韓國嘅老公，咁然之後另一個就係印尼嘅，咁我哋
就係讀到6級嘅朋友，就係佢嘅澳洲男朋友。所以我呢個咧就係記錄一下我哋重新喺韓國相遇嘅一個團聚。咁我哋就揀咗間喺延南洞嘅韓國餐廳啦。咁因為其實我哋都成日嚟延南洞嘅。我哋咪即係放學之後冇嘢做喺度，以為係讀書，但係其實喺度 hea 下。都有好多嘢都好有記憶點嘅，再翻到嚟，同埋咧韓國係即係翻到嚟就一種好熟悉，但係又好似有好多嘢改變咗，我唔知點講。同埋我哋都幾難得4個翻嚟，因為其實我本身係冇諗住嚟韓國嘅，係佢同埋即係 Yolanda 我哋印尼個朋友，佢哋2個咁啱嚟首爾，跟住我就咁啱呢個 weekend 我就抽到2日過嚟呢度，咁就嚟首爾大家聚一聚，即係大家都進入人生嘅另一個階段咧，有結婚啊，有生小朋友啊，跟住又離開晒，同埋我哋係4個喺唔同嘅國家居住嘅朋友，咁我哋就等我哋個朋友嚟到啦。好啦。嚟到第2日朝早，咁其實呢幾年大家嘅生活亦都變咗好多，咁所以其實大家琴日就講咗好多呢幾年發生咗嘅事啊。Yolanda 亦都係結咗婚，咁嚟緊即係就會組織佢自己嘅家庭。咁其實佢結婚嗰陣時就啱啱係撞正 Covid 嗰段時間啦，咁所以我哋就去唔到佢嘅婚禮。咁所以其實翻到嚟韓國呢個我哋大家識嘅地方呢，咁嗰下又有好熟悉嘅感覺，但係亦都覺得大家已經開始另一個人生。呢啲機會真係越嚟越少，亦都可能係最後一次咁齊人喺同一個地方啦。最難我覺得係有小朋友，如果有小朋友真係會好難離開個家庭咁耐嘅一段時間。即係夜晚就會齊人一齊食飯啦。咁我哋而家日頭嘅時間呢，就會同最美麗 YouTuber 去呢個拍少少嘢，然之後就去行下街食下嘢。咁我哋轉頭再見，拜拜。好，我而家嚟到坑間煎呢個位置啦。咁其實坑間煎呢，就係位於 Itaewon 隔離一個站，咁就係漢南洞入邊嘅 area 嚟嘅。咁今次嚟到漢南洞呢個位置呢，就係因為鄭金玲有介紹我哋呢度有好多潮牌可以睇下啦。夜晚食飯之前呢，有啲時間就可以嚟呢度漢南洞行一行下。咁我哋而家就出發。多謝大家睇到呢一度仲未撳走呢條片，為表示我對大家嘅謝意，我決定同大家分享一個我非常之中意嘅韓國品牌 Non-Fiction。當初認識 Non-Fiction 嘅時候，就係因為我朋友送咗 hand cream 俾我，而我亦都俾佢個 hand cream 味道深深咁吸引。再深入研究呢個牌子，就發現除咗味道特別之外，亦都有好多唔同嘅產品，包括 hand cream、lotion、沖涼液、潤唇膏、香水同埋香薰，各種嘅風格就令我聯想起 Deep Tip 嘅韓國版本一樣，但係多咗一份木調嘅感覺，絕對適合作為韓國嘅手信送俾親朋戚友，即刻原地提升你個人嘅品味。Karen 就其實就係嗰陣時喺韓國讀語學堂嗰陣時識嘅香港朋友，但係佢唔係我語學堂嘅朋友嚟。我哋對面嗰間語學堂。係啦，咁跟住佢而家都 stay 咗喺韓國繼續住啦。咁如果你翻嚟就好咯。未喺我嘅計劃入邊。好啦。但我覺得即係可以飛多啲過嚟呢邊咯，同埋 weekend 都 OK 嘅。人生踏入另一階段啦，佢呢個係佢嘅喜帖，跟住1月又會過嚟佢嘅婚禮啦。有咩好靚啊？呢度 sales 正咁嚟。我想買，其實我最想買咧係呢個 logo 嘅啡色同埋灰色嘅，但係唔係即係而家現場有嗰啲都係有貨嘅，因為大家唔夠深啊！你真係好多人見。跟住呢個就係最後一個語學堂今次見到嘅朋友，就係已經喺韓國生咗2個小朋友結咗婚㗎啦。跟住 Covid 嗰陣時就已經結咗婚，但係就嚟唔到佢嘅婚禮啦。咁我哋終於齊人啦，跟住去咗染色整頭髮變咗靚女嘅 VJ。안녕。我就아니요, 헤어 했어요. 헤어 커트 했어요. 예뻐졌어요. 미안해.
그래서 여행을 다 계획하고 알았으니까 네, 맞아요. 그래 조심히 다녀야 돼. 다시 最後多謝大家一齊同我慶祝生日，而我哋今晚呢一餐就嚟到 Itaewon 一間叫做 High Line 嘅餐廳去食一個9個 course 嘅晚餐。呢一餐嘅特別之處就係9個 course 都對應住9本唔同嘅小説。上菜嘅時候就會有一張卡片，而卡片上面亦都寫住小説入邊嘅一句經典嘅對白。印象最深刻嘅就係哈利波特呢一個菜式，因為佢除咗係講緊金探子之外，而佢隔離嘅裝飾品點着咗之後就會消失，就好似鳳凰梅的密令一樣。而其他小説包括《雪國列車》、《老人與海》、《小王子》以及等等其他小説。除咗《小王子》我係有睇過之外，《哈利波特》我睇電影，其他我都係一概不通。雖然我唔知道書中嘅內容，但係最重要嘅係呢餐飯好食。所以如果大家對呢個 presentation 有興趣嘅話，下次嚟到韓國都可以嚟到呢間餐廳。嚟緊11月就會再轉 menu， 咁所以大家嚟到亦都會有新嘅驚喜。咁我哋繼續去片。而家準備坐飛機翻香港啦。呢個韓國 trip 其實非常之短暫，亦都好快就完咗啦。咁就非常之多謝鄭金玲借出佢嘅屋企俾我住喺佢度。其實琴晚食飯咧，我有一下咧都有啲感動，因為成班 friend 有啲就係嚟緊生小朋友，嚟緊準備生小朋友，已經有小朋友，咁所以其實越嚟越難得嘅機會。所以有一下咧，即係有啲眼濕濕同埋有啲感動嘅。呢幾日特別做咗嘅嘢咧，就係俾鄭金玲燒咗我買呢啲潮牌嘅帽，因為其實我本身係唔戴呢啲帽嘅。咁但係咧，鄭金玲就送咗呢一頂俾我啦。係玉奶奶話佢嘅顏色鑑定專家咧嘅評價就係話非常之合適我嘅顏色嚟嘅呢頂綠色嘅帽。其實韓國就係冇戴綠帽嘅 concept。anyway， 咁我覺得都幾靚，咁我都 keep 住戴啦。然後我自己就另外都買咗幾頂，因為覺得有幾頂都幾靚，咁就買咗，咁就俾佢燒着咗。完咗呢個短暫嘅韓國之旅之後咧，就翻香港休息一下，跟住就期待下一次去旅行啦。多謝大家到最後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拜拜。